Hello， 大家好，嚟到致富通嘅 FinTech 全方位，过去咧就同大家讲咗好多关于虚拟资产嘅一啲最新发展啦。大家今年关注嘅其中一个重点议题咧，就系监管方面有啲乜嘢嘅进程啊。今日要同两位一齐倾下啦，唔少得就系由我哋嘅嘉宾主持 Michael 嘅。Hello，Michael， 欢迎你。Hello。今日呢一位嘉宾咧，咁啊，其实都曾经出现过喺我哋节目咧，有讲过话加密货币啊，或者系一啲交易平台咧，就究竟系啲乜嘢嚟嘅？今日就要同我哋睇下監管嗰方面啦，咁嚟緊咧，即係究竟係會越嚟越緊啦，即係對於投資者嚟講，會係一件好事定壞事啊 ？Kevin， 歡迎你。係 ，Apple 你好。Michael 話之前咧，我哋成日都講到監管唔一定係話要係即係整頓個市場噶嘛，而係希望就係更加健康咁樣發展。最近咁啊，其實又多咗好多唔同嘅文件已經係出咗啦。之前啊，諮詢咗一大段時間噶啦，而家係咪叫做已經係有一個嘅答案喺度？其實六月份開始就已經政府就正式落實咗，咁令到商界同埋一啲交易所或者一啲 Web3 行業嘅項目咧，基本上都有一個香港嘅街咧可以跟啦。咁所以就都問翻即係交易所嘅同事，咁啊可以知道更加多內部點樣去跟翻呢啲咁樣嘅rules， 可以令到即係一間交易所可以喺香港正式能夠從事一啲crypto 嘅交易嘅事務。我係 Michael。咁其實我哋可能上一次都有提過啦。其實喺香港方面咧，一個虛擬資產嘅交易平台嘅一個持牌制度咧，其實已經有一個自願性嘅持牌制度運行咗好幾年㗎啦。咁當然我哋今次見到呢個新嘅發牌制度最大嘅特點就係話會開放俾呢個散户去投資啦。咁點解有呢個情況呢？其實證監會喺三月份嘅時候嗰個諮詢文件咧，其實都有提過，就係話大家都見到過去一年嘅時候咧，有一啲唔同嘅情況出現啦，有唔同嘅平台倒閉咗啦，或者有唔同嘅資金嘅流向出現啦。咁其實過去嘅一個自願性嘅發牌制度咧，其實係只係容許呢個專業投資者去做呢、這個喺呢個持牌嘅平台上面做買賣嘅。咁我哋上次可能亦都有提過啦，專業投資者係需要有800萬嘅流動資產嘅證明。咁喺香港人有800萬，可能都已經買咗樓啊，俾咗首期咁樣，變咗就好多好多香港人其實有興趣投資去虛擬貨幣嘅咧，都可能係散户。咁變咗喺過去一年咧，其實證監會呢樣嘢咧，這個咁樣嘅制度咧，會變相去要令佢哋去用一啲國內外非持牌嘅平台裏面去做一個投資，就變咗失去咗個保障。咁既然佢而家大家都見到嗰個制度運行咗三年啦，即係比較一個成熟嘅制度啦，香港咁亦都係一個比較好嘅時機，去將佢首先係做一個去強制性嘅持牌嘅動作啦，亦都去將呢一個平台咧去開放俾其他散户使用。即係散户其實即係喺六月份開始就唔使話一定要用即係海外一啲冇即係香港保障嘅一啲咁嘅平台，就避免咗喺過去即係好多人都真係有玩過嘅朋友都知道，即係經歷過都幾個大浪潮啦。咁即係依家終於可以有一個安全安心嘅一個入口，係俾佢去買賣一個交易貨幣。係啦係啦，少少佢就有唔同嘅，因為證監會管嘅咧就係個平台。咁其實過去咧就係話投資者其實佢想用咩平台都可以用嘅，只不過佢要承擔個風險啦。咁但係話個平台本身唔可以接受呢啲非專業投資者，係啦。咁但係而家既然開放咗啦，佢哋就可以當佢哋有呢個牌照嘅時候咧，就可以接納呢啲散户啦。由零到一咁滯咯，你一步可以話係咁啦。個時間亦都係花咗好長時間先至嚟到呢度噶。其實中間咧個過程啊，你哋業內人士都不斷開會、開會、開會，又見一啲嘅局長啦。當時其實大家係即係點樣討論到最後而家呢一個嘅即係定案出嚟嘅咧？咁其實政府其實都持一個幾開放嘅態度去做成個諮詢嘅程序嘅。咁尤其是我哋業界當然會有好多唔同嘅知識想要帶俾政府，咁政府吸收咗之後，佢哋亦都要平衡翻。其實幾樣嘢咧，就係話，首先我哋呢個行業嘅發展啦，第二樣嘢其實最重要嘅就係話，佢哋要保障投資者啦，因為立法制度個原意其實就係想去保障投資者。咁當然第三方面就係話平台嘅發展啦，即係話你唔可以做到一個制度出嚟，其實係平台喺香港根本上生存唔到嘅。
咁其實個制度就冇咗意思。咁變咗有咗呢一方面，我哋有呢啲咁多嘅交流嘅時候咧，你見到可能有一方面係比較我哋新聞會少提及嘅，就係話其實香港而家我哋見到嗰個制度咧，其實比好多其他地區嘅制度咧係更加完善或者更加先進嘅。咁譬如我可以詳細講少少咧，就係話。其實喺證券型代幣裏面啦，其實就係話佢哋定義咗已經係證券嘅話咧，已經係受香港嘅證券及期貨條例去監管，係啦。咁另外我哋一啲所謂非證券嘅代幣咧，咁就係受呢個反洗黑錢嘅條例監管，係啦。我哋啱啱上年就收咗例，咁變咗就。我哋可能見到其他國家會話，哦，仲喺度討論緊或者爭論緊，究竟哦以太坊係咪證券啊，或者呢啲穩定幣係咪證券咁樣？咁其實香港咧就已經完全過咗呢個階段啦，就係我哋唔需要再去爭論，只要所有嘅平台有曬兩個呢、這個牌照嘅話咧，不論之後嗰啲代幣佢哋係屬於證券或者非證券都好咧，佢都可以喺一個持牌合法嘅。地方底下咧，繼續去營運，咁即都幾清晰喎。因為即係好多時候一啲灰色地帶，其實就係嗰、那個虛擬資產，唔知係咪屬於一個證券嘅形式，咁啊令到即係無論係投資者定係項目方，其實都唔知係咪自己能夠喺嗰個地區裏邊可以有一個 long term 嘅計劃。係冇錯，其實其實證監會嗰、那個、那個定義就好簡單，只要佢係符合證券嘅定義嘅話。佢唔理你究竟係好似我哋以前咁一張紙咁樣放喺床下底啊，定係佢全好似而家已經港交所嘅股票咁樣全部電腦化，定係話全部嘢擺曬上去個區塊鏈上邊，咁對佢哋嚟講都係證券，都係受相同嘅法例去監管。Michael， 我反而想問咧，就因為你接觸兩邊都有啊嘛，即係一邊就係幣圈裡面嘅業內人士，即係一啲經營者，可能係交易平台啦，或者係一啲即係做緊相關業務啊。另外你都接觸好多嘅大眾噶嘛，咁其實即係你喺唔同嘅媒體當中都有好多嘅教育啊。咁當時即係處於呢、這個。我哋所講嘅醖釀期啦，又未出啲條文喎，大家好似估下，一時就覺得、啊、政府可能係想好嚴嘅，一時又覺得唔係喎，政府其實都做緊啲嘢，想係正面咁樣推動嘅時候，其實對於一眾嘅虛擬資產個價格咧，係咪其實每次即係有少少風聲或者有啲 news 出嚟嘅時候，都會有一個嘅即係衝擊喺度？我覺得短期的衝擊一定有的，尤其是一些、例如香港其實都是影響着、全世界，因為香港都是一個很出名的金融中心，香港的政策、香港的一些風氣、香港政府對於加密貨幣的態度絕對是會令到、不同地方的投資者都會看得到，短期的波動是會有的，但是、這一種其實我對於即呢一種咁樣嘅監管或者呢一種咁樣嘅取態嘅改變啦，其實係講緊佢俾更加多嘅息路俾我哋嘅。咁我覺得對於長期嚟講係一件好事嚟嘅，即係佢起碼話俾我哋知就係、我而家 next step 係開始想去release 一啲真正同大家相關嘅街拉啦，同業內人士相關嘅街拉啦，for public 嘅一啲好嘅方法接觸crypto 啦。咁呢啲其實全部都係對於長期嚟講我哋叫做有法可依啦。咁其實短期的 fluctuation， 我覺得都冇乜所謂嘅。咁對於長期嚟講係一個好事。對於投資者嚟講，究竟好在邊度咧？就係頭先 Kevin 同埋 Michael 咧都有提過，就係話保障啊。咁當然就冇絕對嘅啦。咁因為其實香港有相關制度啫。Kevin 都有講啦，有啲國家或者啲地區其實同我哋嘅監管有啲唔同嘅。咁萬一啦，佢哋出事嘅話，咁其實幣圈。無分國界噶嘛，即係唔會話係我哋香港會受到保障，咁所以就其實就唔受外圍呢啲消息影響。咁但係都想 Kevin 分析一下，今次呢一個嘅即係制度落實咗之後，其實即係作為一個普通嘅投資者啦，咁佢哋有啲乜嘢嘅即係所謂真正嘅保障喺度咧？好啊。咁其實你都講得啱嘅，即係證監會其實佢話有一個原則性嘅保障啦，但係佢唔係保障你投資一定會有回報，係咪先？咁但係佢話佢要保障嘅嘢就係話，你如果喺一個持牌嘅平台上面咧，佢會確保個交易所嘅交易係公平公正啦，佢會有一個透明度喺度啦，佢會確保嗰、那個有個唔會有個太大嘅波幅啦。咁另外就係話我哋可能之前都聽過有其他平台啦，就係話。需要將一個我哋客户嘅資產去同一個嗰個平台自己嘅資產去做翻一個分離，係啦，咁唔可以用咗啲客户嘅，即係唔可以挪用客户嘅資產去做投資或者去做抵押，咁呢個係喺香港其實已經一個現行喺其他嘅投資工具裡面都係一個相同嘅制度嚟嘅。
咁再加上就係話我哋個個託管嘅保險啦，即係話我哋啲客户嘅虛擬資產擺咗個平台上邊，佢要有相關嘅保障，佢要有一個保險嘅保障，或者會有一個係信託形式嘅基金放咗喺度。有啲咩問題，譬如黑客或者有其他嘅問題，令到嗰啲虛擬資產受損嘅話咧，佢哋都可以保障翻個投資者。其實都真係叫做一個幾安全嘅入口，俾到一啲香港嘅大眾了解到虛擬貨幣。因為始終過去一年，頭先你講到就係有，就係正正因為有啲大嘅交易所，因為挪用咗一啲客户嘅資產去做一啲槓桿嘅投資，導致到一啲泡沫嘅爆煲，咁就真係令到成個幣圈有結構性嘅影響。咁香港依家即係正正針對翻呢個問題做翻呢啲嘢，其實係我覺得係令到成件事係更加有保障。我聽兩位所講咧，今次呢一個發牌制度咧，其實又未算係一個永久性嘅喎。咁因為咧，由大家聽到話，咦，有12个月嘅一個過渡期啊。咁啊，呢樣嘢究竟係啲咩嚟嘅咧？嚟緊嘅投資者喺呢一段時間當中，真係要參與一啲即係虛擬資產嘅交易嘅時候，有啲咩地方要留意呢？一息陣轉頭翻嚟再傾。繼續回到來自富通的 FinTech 全方位，剛才已經講緊就是關於虛擬資產交易平台最新的一些監管制度，無論是已經投資緊虛擬資產，定或有準備，真的等個牌照落實了之後才真心或者是比較安心地想加入這個市場的話，投資者都一定要留意當中的變化。 Michael 剛才我們說了一點，其實是對於一種在香港的經營的交易平台，其實這個發牌制度需要要求什麼呢？但是為什麼在個制度那裡好像有個限期，有個時期在這裡呢？其實政府就叫做 set 咗一個過渡期啦，12个月嘅。咁我覺得其實係對於一啲想入嚟香港去設立佢交易所、設立佢嘅業務嘅一啲項目方啦，或者係對於公眾嚟講都係一件好事嚟嘅。等大家可以喺呢段時間裏面去適應香港真正去慢慢轉型成為一個虛擬資產中心啦。咁我都想問一下 Kevin， 就係你覺得即係投資者喺個即係呢12个月裏面啦，都係一個叫做，即係一個風起雲湧的一個時期，咁你覺得投資者有啲咩要注意的地方呢？係嘅，其實都講得啱嘅，因為其實香港個發牌制度咧，其實個要求都幾高嘅，即係其實而家喺香港已經營運緊嘅平台，佢哋要符合翻個制度，可能佢哋都要做翻一啲相應工作，所以咁政府咧就俾翻一個叫過渡期俾佢哋，去符合翻相應嘅要求咁樣。咁但係投資者要留意嘅就係咩咧？其實依個過渡期嘅安排咧，政府咧只係俾咗一啲喺6月1日之前喺香港已經有營運嘅平台去繼續去享用呢、這個享受依、這個過渡期。如果佢係6月1日先喺香港開設依、這個公司同平台去開始營運嘅話咧，其實佢哋冇一個過渡期嘅安排嘅。咁變咗其實佢哋咧，如果喺香港而家營運緊嘅話咧，其實佢哋一個非法營運緊嘅平台嚟嘅。咁投資者就當然要留意一下啦。咁但係你可能都會問投資者點會知道你係6月1日前定後去營運啊？咁其實證監會都話佢哋會安排咗喺佢哋自己正式個網站上面咧，會分咗一個部分出嚟咧，係專係放一啲關於虛擬資產平台嘅資訊，包括有啲邊啲平台係已經攞咗牌啦，邊啲平台係可能無牌有機會是非法營運啦，咁樣去俾投資者參考翻。咁如果真係唔係喺個 list 裡面嗰啲咧，大家應該係即係避開啦。咁因為其實個發牌制度已經係出咗嚟噶啦嘛。咁但係 Michael 睇到嘅呢12个月會係風起雲湧噶喎。咁已經入咗場嗰啲先啦，先講。咁其實呢12个月有冇啲咩地方要注意咧？即係會唔會話突然之間喺過渡期嘅前段、中段和後段都分別有些地方是會有個變化的？會有的。其實最主要的一部分就是其實現在證監會就說散戶投資者呢只可以投資在一些特定 的代幣上面，是的。那些代幣呢它都有一定的準則去將它去加入去給一些 平台 去即上市的。但是現在在過渡期安排裡面呢，其實可能有一些平台是會有
很多代幣去到後期的時候呢，可能他們要即所謂退市了，就不可以再接受交易了。因為其實證監會現在的準則呢都不是話所有的代幣都可以擺上去嘅，係啦。咁可能而家投資緊嘅投資者咧，就可能要留意啦。你今日可能仲喺度交易緊嘅代幣，可能再過喺12個月裏面有機會你唔可以再交易，咁可能你就要攞翻啲代幣出嚟啦，或者又再去其他平台上面去做翻交易咁樣。咁都幾即係幾緊要啊呢一步，因為我知道即係有即係本身喺香港有做交易所嘅一啲業務嘅公司，其實都有幾多下。咁本身可能如果有啲朋友仔用咗係香港本地即係跟香港嘅 rules 去行嘅一啲咁嘅公司入面買咗一啲幣嘅話，咁其實無論嗰啲幣係咩幣都好啦，只要唔係一啲我哋所熟悉嘅叫做比特幣或者以太幣一啲大幣嘅話，其實都有機會係會俾人退市嘅。咁所以就一定要。是不是在他強制退市之前，我們首先要撤離呢？應該最好即是經常聽你們說，就說不一定放在交易平台的嘛，那個資產可以上回到自己的冷錢包那裡，即是放在這裡先，那想想轉去哪裡，那也不要太心急，不知道轉了去哪裡。那當然是啦，證監會都有講到在那條例度，都說最重要是保障投資者的，如果有退市的情況的話，可能證監會都會要求平台會有一個方案去做一個怎樣的退市，留一個時期可能讓他們只是只准 賣出不讓買入，這樣可以讓他們有個機會去轉回做其他資產，即是不會唯一刀切先，就是大家起碼有個時間去進行這件事。不過我想問一下兩位，因為你們參與虛擬資產的時間都比起一般散戶長，也都經歷了幣圈的牛市熊市幾個不同的周期，你們覺得今次的這個改變，香港的發牌制度其實對於虛擬資產市場，可能先說在香港，那個發展是否真的算是一個挺正面積極的一個態度，或者是接下來可以說是個規模上有機會因為制度落實了之後可能會擴大呢？是，我先說一下，其實我看到的就是說，因為其實我們相關的條例呢都是有沿用翻一啲我哋現有香港嘅法例，亦都同我哋傳統金融業嘅法例咧係非常之相類似嘅。咁譬如好似我自己為例啦，我可能做咗十幾年金融業，然之後先踏只腳入去虛擬資產嘅。咁其實相關條例係非常之容易配合到嘅。咁既然香港本身已經係有一個非常之好嘅金融業發展咧，我哋有咗一個虛擬資產的制度底下，可以更加配合到整個生態圈。另外一方面就是說，其實我們都看到政府是在不同的地方都配合到支持到我們整個產業的，因為你看到可能其他的區域就是說它會提供一個立法制度，但是政府的取態可能保持中立，是啦，但香港你會看到可能現在會有我們要成為一個中心，是啦，就成為一個中心啦，會有對即網絡 3.0 Web3 有補助啦，場地或者辦公室都可能有援助啦，亦都話可能大家時時講嘅搶人才可能都會有幫到，因為其實業界其實都需要好多關於區塊鏈真係好技術性嘅人才需要嚟到香港幫手嘅，咁呢啲嘢其實政府都有講過話會盡量提供一個協助，咁變咗成件事嚟講嘅話都係非常之積極同正面。Michael， 咁啊，你對面對大眾啊，咁你覺得真係出咗之後，咁其實有冇話已經開始聽到一啲嘅聲音，或者咦大眾可能個疑慮釋除咗啲，或者係個信心略為大咗少少，因為真係有個發牌制度嘅一個保障底下，散户係咪真係願意投入咗咧？會？我覺得絕對是有一個正面影響的，因為以往我哋即係加密貨幣或者我哋見到一啲同區塊鏈相關嘅應用，例如 NFT 啊。例如一啲唔同嘅 SocialFi、DeFi 呢一啲咁樣嘅名詞咧，其實對於大眾嚟講都係比較即係比較複雜啦。第二就係好多可能好多一啲唔係心地唔係咁好人，我哋利用咗佢用嚟整咗一啲唔同嘅項目，咁令到大家對於呢一啲加密貨幣、加密世界嘅概念咧，都有一個唔係咁好嘅形象。咁但係政府正式叫做積極推動呢一個產業嘅時候咧，其實俾咗一個信息俾大家聽，就係呢一啲技術上面嘅突破，其實我哋應該要重視翻佢哋嘅。咁佢哋嘅應用係可以係好，可以係壞啦。咁但係其實我哋無可避免要進入一個叫做互聯網 3.0 嘅時代。咁呢一個息路其實令到大家係會更加願意去投入呢一個咁樣嘅加密世界啦，同埋願意去學習同埋認識嘅。咁對於個市場嚟講，我覺得某程度上政府嘅推動咧係降低咗市場嘅教育成本。
因為以往可能我要搞一個項目嘅時候，我可能真係要教埋我想要嘅受眾，我要教埋佢啊，要點樣去開個錢包啊，要點樣入嚟我哋呢個世界，要點樣去接觸咧？咁冇一個好好嘅一個台階俾大家去踏前一步。咁但係即係政府擔當咗呢個角色之後，其實等於佢降低咗大家嘅教育成本啦，咁令到大家更加容易去揾到多啲即係受眾啦。咁受眾亦都更加安心同埋即係。用一個放心啲嘅態度去參與落個項目裏面。講講下半年嘅睇法咯，因為即係上半年有一件真係一個閉圈嘅大事喺香港已經係發生咗啦。對下半年咁啊，可能係真係虛擬資產個價格表現啦，或者係整體嘅行業發展啦。Kevin 點睇？好啦，咁我都係就個整體嚟講啦，因為其實投資嘅分析建議都係而家屬於證監會嘅一個監管範圍裏面。使唔使申報持唔持有㗎？即係呢個問題係其實好多時候大家都會問嘅喎。哇！你哋成日講咁，你有冇 Bitcoin 啊？你有冇 ETH？ 即係呢一個喺唔喺個制度底下咧？佢都會有，應該會有相關嘅制度去監管嘅，係啦。咁但係亦都另外一方面就係話，其實好多時而家講咗之後，因為幣圈其實太多事情發生啦。可能講咗擺咗上網之後，過多咗幾個月之後又唔同咗，可能會俾人攞翻出嚟講。咁我用一個大即係好宏觀嘅角度去講啦，其實最主要都係睇翻美國個加息周期啦，因為其實我哋都見到由美國加息周期開始咧，其實對個幣圈嘅影響係好大嘅。咁但係我哋可能會見到下半年有機會會見到個息口會見頂啦，甚至如果比較樂觀啲去睇嘅話，可能有機會下年年初已經會見到有回落啦。咁其實對市場上個資金嘅流動性咧，會好咗好多啦，個風氣會好咗好多啦。另外就係話，其實一啲風投公司或者一啲私募基金嘅話咧，其實佢哋都會去再去睇一啲比較有潛力嘅一啲項目喺個我哋個虛擬世界裏面，睇下會唔會有嘅。咁我都會覺得今年年底到下年年尾咧，可能會多一啲咁樣嘅項目，會有一啲咁嘅獨角獸出現。咁大家又可以再注視呢個市場多啲啦。今日唔該曬 Kevin， 亦都唔該曬 Michael。咁啊 ，Michael， 我哋下次咧又睇下行內人士咧對於嚟緊啊，咁啊，無論係 Web 3.0 啦，定或係即係虛擬資產咧，有啲乜嘢嘅最新睇法啦？下個星期見。你而家睇緊係致富財經嘅 YouTube channel， 記住咧 subscribe 咗我哋個 channel 之後咧，撳埋個鐘仔，咁我哋有最新嘅信息咧，同埋最新嘅 video 咧，大家就會睇到噶啦。我哋仲有個 Facebook 嘅 fan page 噶喎，咁啊大家記住都要支持一下啦。